嚟啦！伊小姐，你間化妝間好骨子噃？邊度係呢？隨便坐啦。其實伊小姐，我仰慕咗你好耐噶啦。你有如瀑布嘅秀髮，有如星星嘅眼睛，有如葫蘆嘅身材，簡直令人陶醉。牛哥，你過獎啦，你夠英俊不凡啦。牛哥，你唔舒服啊？有少少胃氣痛啊！基哥，你係鄭條女仔喎？呢條咁嘅窮鬼，咩新絲蘿蔔皮，明知我溝阿邦邦同阿寶珠噶嘛，同阿李琪兩個左頭左勢，執劑攤啊！都好。我靜悄悄地來，靜悄悄地走，揮一揮衣袖，不帶走一點雲彩。哇，好詩好詩！我跌咗啲嘢啊，我執先啊。佢講嘢咁問題，你記得問題條。牛哥，你平時有啲咩嗜好咁啊？牛哥，你不斷咁唔聲，莫非你想去洗手間進行人生大事？牛哥，你何出此言啊？秋妹，其實我冇話俾你聽啫，我係哈佛大學畢業生，所以我講說話嘅時候會夾雜一啲洋音洋文。我頭先係話 book 街 ，B-O-O-K book 一條街，等我冚家嚟晒，撐我哋生仔，我又驚到時冇師傅食，你知啦，生仔冇師傅食。好慘噶嘛，係咪？哦，book 條街俾啲親戚嚟食師傅。Yes, you are very good. I'm sorry.